OK，首先咧就第一次喺一個channel 裏邊咧就介紹我五隻寶貝。咁咧我有五隻狗仔啦，有四隻咧係 Poodle，有一隻咧係 Yorkshire Terrier。咁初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得一隻嘅啫。咁喺呢個 intro 裏邊，我就大概講一講一啲佢哋嘅歲數啦，介紹下佢哋嘅角色啦。咁同埋喺日後嘅 video 裏邊咧，我就會講下俾你聽，究竟點樣去養呢五隻狗仔，同埋當中我經歷咗啲乜嘢嘢。我諗其實好多新手嘅狗主可能都會有興趣略知一二去聽下。我唔敢講好成功或者啲乜嘢，但係因為我啲狗仔最大嗰個都係11歲，但係我又會覺得有好多嘢當中嘅苦與樂啦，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